但係即係嚟呢個 shop owner says the marked price of a product 30% above the cost。cost 係咩嚟嘅？咁然之後咧就marked price 係咩嚟嘅？咁然之後咧佢嗰個有個 discount 係咩嚟嘅？請問咁樣。咁我哋 cost 當佢做咩啊？當佢做 x 咁樣。咁佢set 呢個，咁佢即係乘1加30%，一加30%就係佢嗰個 max price。Finally sell discount， 咁即係呢個係 max price， 咁你乘個 discount， 咁1減10%，咁 make 個 profit 點計啊？請問 profit 點計㗎？答案係 profit 就係佢個最終賣出去個價錢減翻個 cost。減翻個 cost 咧之後咧就等於238，咁我哋喺呢邊寫238啦。好啦，咁呢度點做？呢度將我哋，咁我呢度係 1.3 個 x， 咁呢個咧係再3乘 0.9 先，咁即係 1.17 個 x， 咁然之後咧佢呢度減 x 係咪？呢個減當減1個 x， 咁所以呢度咧係 0.17 個 x 就等於238。咁238我哋要揾 x， 咁點做啊？兩邊除 0.17， 咁即係238除 0.17， 咁我哋撳到啦，係啊，1400，搞掂。